第一個至心朝禮參康，喺第二個 AR 先至退後，右腳退半步，左上右落。子啊先啊抄啊禮啊，太啊上啊冇啊嘅啊子啊轉啊步啊經啊太啊上啊冇啊嘅子啊轉啊步啊經子啊先啊抄啊禮啊，要注意嘅地方，第一，至心朝禮，盡量喺個禮字先至頂禮，就大家一齊啦。子啊先啊抄啊禮啊，個禮字先頂禮，同埋咧。跪拜嗰時咧，呢一個參康咧，第二個 AR 退後，退嗰時咧，右腳退後半步，左腳跟住退，上嗰時咧就左腳上半步，右腳跟住落嗰時咧，兩個手咁樣打開咧，因為我哋有個袍啊，個袍袖咧咁樣冚住就好靚嘅，左手喺面頭，右手喺底下。咁樣，起嗰時又係咁樣。第三咧，我哋盡量做到跪拜嗰時五體投地。有啲人咧跪拜咧就咁樣，個屁屁咁樣咁高嘅，好難睇嘅。應該盡量坐低，盡量坐低。同埋咧，凡係聖號嗰時咧，要頂禮，要壓一個扣一個頭。意文嗰時又係。凡係大一羅三七三轉三寶天藏個專字，昊天至尊圓穹高上帝嘅帝字，凡係聖號嘅磬嗰度一定要你同磬同步嘅，磬打磬嗰時你就係扣個頭，唔該。